我要食雪糕啊！咁大個商場，點可以冇雪糕㗎？你一個二個食晒我啲雪糕啊！咁啊，香港咧就啱啱發生咗一單好有趣嘅事啦。咁就係話説啦，喺啟德有個商場咧，咁就 Dryers 咧就有一個推銷嘅活動啦、促銷嘅活動啦。咁就係你去佢喺嗰度 set up 咗個 booth 啊，咁然之後你去嗰度即係喺 IG 度 share 佢哋個一個即係類似限時嘅 story 咁樣啦，咁你就可以獲得一杯雪糕咁樣樣。咁跟住咧喺琴日啦，就有一班喺附近返工嘅人啦。咁老實講，咁你喺德嗰度即係派嘅咁個對象都係喺嗰度附近嘅朋友啦、做嘢嘅人啦、即係可能住嘅人啦。咁然之後咧就佢哋應該就 lunch hour 啦。咁於是咧就去咗嗰個booth 度咧，就諗住攞雪糕。咁點不知咧？就遇着呢啲雪糕就冇貨，係啦，就派晒，因為咧佢係1點半到2點半咧就話要補貨，咁於是咧就起哄啦，又開始刁難嗰幾個後生仔啊，即係嗰幾個後生嘅職員啊咁樣啦。咁嗰幾個後生嘅職員咧，老實講啲即係 EQ 咧，其實都幾唔錯噶啦。都第一冇發脾氣啦，都好客氣啦，然之後就話因為即係因應唔同嘅狀況啦，咁所以咧就而家係補貨嘅時間。咁到最後職員就係問：咦喂，你哋係咪而家好趕啊？咁突然之間咧即係本來都已經喺度擾攘緊㗎啦，突然間嗰幾個嘅都稱唔上係客啊，大佬，因為你要攞嘢啫嘛，大佬。然之後就話：梗係咯，即係梗係趕時間，梗係唔得閒啦，我要返工啊嘛。咁於是咧就即係喺度有啲擾攘啦，然之後有其中一個女職員咧就不如咁樣啦，你哋先like 即係 share 咗個IG post 先啦，咁優先咧為你哋留翻啲雪糕咁啊，佢哋嗰度好似都係得5-6個人嘅啫，咁極限都係留5-6杯俾你哋。咁跟住咧其中一個咧即係一睇即係 sorry 啊，我係有啲以貌取人嘅，但係一睇就知道係麻 Q 煩，係平時都麻 Q 煩嗰種八婆樣咧，就係我都未攞杯雪糕 share 咩啊！嗱，我唔知道今次嗰個promotion 嘅流程係點。一般嚟講咧，都係我見即係你都係佢會要求你 share 咗，俾佢望一望，已經 share 咗啦。咁然之後佢又俾杯雪糕你。咁老實講，可能你轉頭就 delete 咗佢都唔出奇嘅。但係最少佢喺嗰一下佢見到你，好少係俾咗嘢你先至再要你 share 噶嘛。因為俾咗嘢你攞 Q 走咗，唔通你 share？ 你唔 share 都冇咩。咁我覺得呢個係即係所以你話我都未攞雪糕 share 咩啊？我除非嗰個流程係同一般嘅情況係唔一樣啦。否則係應該都係要 share 咗先攞到雪糕嘅，所以我唔知條女喺度講緊啲乜嘢嘢。老實講，你一杯即係 Dryers 有幾咁勁啊？係嘛？老實講，如果我哋喺20年前，好啦，20年前啦，我哋去食自助餐咧，如果嗰間嘢出 Dryers 嘅雪糕，即係嗰個雪櫃裡面係 Dryers 嘅雪糕咧，我咁都仲會覺得呢間嘢都即係肯俾下錢喎。都算係咁上下喎，但係去到2026年，一杯 Dryers 可能物價好高啦，但係 Dryers 仲已經算唔算係我哋食雪糕之中覺得哇真係好矜貴啊，好好食啊，好正嗰啲咧？老實講 Dryers 咧可能喺我自己嘅排名咧，我會覺得已經低咗噶啦。係啦，即係我可能試好多唔同嘅，即係而家有好多唔同嘅嘢。呢班友仔喺啟德返工，貪過一杯雪糕，然之後做到自己咁撚醜怪，係嘛？冇咪冇咯，你即係你係咪排咗好耐隊啊？咁可能佢哋嗰邊有啲嘢做得唔夠理想啦，但係你哋即係幾廿歲人啊，睇到幾條友個樣。個男嘅又係，個女嘅又係，幾廿歲人，你知唔知醜㗎？為咗一杯雪糕，你 promotion 嘅雪糕有幾大杯？一桶咁撚大啊！一桶咁撚大，大佬你去攞啫嘛，攞唔到咪返工咪走咯，係咪？
係嘛？翻工咪走咯，冇欠你㗎嗱，即係佢都冇欠你，當然佢冇欠你。佢呃咗你啲乜嘢啊？你係咪排咗好耐隊啊？可能佢有啲即係剪頭剪尾唔知道啦，咪排咗好耐隊啊。但係到最後冇，咁你咪走咯。你甚至乎衰啲咁講就係影 Q 佢想再出 post 話哇呢度等咗好耐，即係你追佢亦都冇用。嗰幾條友冇雪糕又冇雪糕，你想佢點啊？係咪即刻屙一篤雪糕俾你食啊？暖暖地嘅要唔要啊？不過你班人都係食呢啲㗎啦，係嘛？好撚醜怪嘅幾廿歲人要搞到咁樣，即係你為咗杯雪糕貪小便宜係嘛？鬧嗰班僆仔咁講啦，即係喺外國咧，即係呢邊咧亦都間唔中或者經常我都會見到有啲呢一啲咁嘅促銷嘅。之前有見過有派可樂啦，跟住有啲 energy drinks 啦，因為好多嘅都或者係葡萄式之前都試過啦，或者之前亦都有攞個番茄醬啊，係啊，即係煮意粉嗰啲番茄醬嘅意大利嘅牌子。大家都知道其實係去攞嘢嚇，咁攞到咪有，攞唔到咪算咯，係嘛？反正你都係，即大家都係攞個貪小便宜嘅心啦，即係大家都貪小便宜啦。我都貪㗎，我都攞好多㗎，即係見到有我就埋去攞㗎啦，係嘛？攞一樽番茄醬，攞2罐可樂咁樣都有㗎。咁但係到發覺冇嘅時候，你掠人都冇用。咁你掠人，你鬧完人又點啊？而更加重要係咩？如果你喺英國嘅話，你咁樣鬧人嘅話咧，咁你仆街，佢報警啊！即係 zero tolerance 啊嘛，大佬，即係你係冇權去咁樣辱罵對方咯。即係香港其實係已經係好好噶啦，即係對於啲所謂嘅顧客，因為其實 actually 你唔係客嚟嘅，但係喺呢啲咁嘅情況之下，香港已經好好噶啦。如果你係即係喺一單咁樣嘅情況底下，你喺英國咧，佢直頭係一係佢唔會安撫你啊，即係佢可以唔安撫你啊。如果你即係最初佢當然都話唔好意思啊，即係已經冇晒貨啦咁樣，但係如果到你開始發鳩佢脾氣嘅話，佢真係可以搞，即係真係唔客氣咯對你。我啱啱上個星期之後，可能因為大家都火遮眼咯，睇火遮眼嘅時候咧，就係有條友又唔知做乜嘢，突然之間攞個玻璃樽一嘢就掉埋去個即係賣汽水個 counter 度，跟住咧就俾嗰兩個職員即係追住佢嚟屌啊！咁你幾廿歲人喺睇你哋都係啲即係文職人員啦，係咪？咁你對客都唔會係咁樣啦，咁又何必要搞成咁樣咧？即係你搞到自己咁肉酸啊，其實就真係好無謂咯。貪心係一個即係貪心唔係問題嚟嘅，但係貪心完仲要咁無知同埋咁西嘅人咧，咁就真係即係好可恥啊！你仲要走去鬧鳩啲職員，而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嗱，有一個都醒嘅，企到去最近鏡頭嗰個人咧，初頭就唔知啦，佢都好似唔係好睇到佢出聲，因為唔係好影到佢。咁啊，中間嗰個着恤衫嗰個男人啦，同埋企喺佢左手邊嗰個即係身形比較豐滿嘅女人咧，哇！嗰啲樣貌啊、態度啦，喺度撲街。咁啊，再企喺最近鏡頭嗰個女人咧，咁我就認為啊，即係佢都知，即係佢有少少好似知醜咁嘅樣，因為佢當知道一有人影住佢嘅時候咧，佢就縮咗一縮嘅。但係嗰個女人咧，你就係見到佢見到個電話影住你噶啦，見到個電話影住你噶啦，但係佢都仲要係即係西口西面咁樣樣咯。咁我覺得即係要幾唔知醜先至會做到咁樣。老實講，你真係覺得呢一個做法你自己係冇問題咩？我覺得真係貪心到咁嘅地步，你真係食屎啦，係嘛？你都係食屎得噶啦。咁即係唔知你點睇啦，係嘛？呢單嘢雖然係好 minor 嘅事，但係我覺得都多少見到咧，即係而家香港地咧去做即係做 services 嘅即係服務行業咧，其實都幾慘嘅啫。見到好多已經唔係客嘅，冇俾錢㗎啦，即係 promo 俾你送嘢俾你，都仲要遇到係咁樣咧。咁呢班人，因為我覺得有幾個評論都幾好嘅，即係見到呢啲人。識佢嘅真係
請佢食翻杯雪糕啦！即係如果我係呢啲 friend，我一定串撚到佢撲街啦，係咪？即係屌你，不過我好少識到呢啲 friend 嘅，因為真係請佢食翻杯雪糕啦，係嘛？真係要令到佢知道自己其實係已經紅咗噶啦。咁啊，有啲咩睇法喺下底嘅留言區同我一齊分享你嘅諗法啦。如果你唔係住喺香港嘅，譬如喺世界各地啊，有呢啲咁樣嘅 promotion 嘅時候，啲環境啊，佢哋嘅態度啊，或者啲人嘅態度又係點咧？不妨都話俾我知，等我叫增廣見聞啦。今集到呢度為止，下次再同大家見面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如果中意我嘅節目嘅話，記得仲可以加入我嘅會員嘅，每個月請我飲一杯咖啡咧，鼓勵我嘅創作。今集到呢度為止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